作為 IT 人咧，其實我哋必須你要深耕你嘅自己嗰個領域啦，而且要做到極致啊！如果有一個紮實嘅一個技術嘅底氣嘅話咧，都係你一個好大嘅本錢嚟。咁第二點咧就係、雷軍有一個好經典嘅一個又叫做順勢而為。我哋努力固然係好緊要，咁但係你能唔能夠捉得到呢個時代嘅趨勢咧，係更加重要。機會嚟嘅時候，我哋又會唔會有勇氣去捉住嗰個機會去轉型咧？咁三點咧就係話。雷軍其實佢喺唔同嘅崗位咧，都係遇過唔少嘅挫折嘅。咁但係雷軍係好擅長咧喺失敗裏邊總結經驗啊，不斷咁樣去識得去總結、去復盤、總結一種咁嘅能力咧，覺得應該係我哋即係所有 IT 人咧都係一個學習嘅一個榜樣嚟。